今年度嘅時代地產賀歲杯準備，隨時準備，馬匹已經入晒閘，咁啊等個黃旗舉高，啱啱舉高啦，隨時準備啦。咁啊呢場賽事亦都係係1000米鬥快嘅場合。好在一起步嘅時候啦，玩具競第一隻馬已經彈咗出嚟啦，咁啊跟住喜豪情啊首轉第二位，內檔黃金之星亦都唔慢，咁啊響內檔攝翻上嚟，但係頂住第二位到，咁啊跟住啊搭浪小子啦，響第4位左右啦，宮殿福將第5噶，外檔用咗愉快出擊啦，就全歡騰，咁啊頂一頂之後咧，咁啊亦都見到咧另外嗰隻咧，咁啊好滿足啊，同埋咧就咁啊除咗大興啊較為慢咗少少啦，咁啊大約去到大約600米路程左右啦，咁啊已經見到黃金之星已經擠出嚟2個馬左右啦，咁啊然之後快活玩具競首轉第2，再2個馬位之後見到喜悅豪情，大外檔宮殿福將啊，搭浪小子，然之後嘅全歡騰，咁啊再之後咧先見到超強新輝啊，愉快出擊，包尾依然都仲係好滿足啦，咁啊呢一紮馬噶，好啦響直路再有直路啦，咁啊黃金之星已經係帶咗出嚟噶啦，咁啊守住響第2位啦，咁啊亦都見到啲玩具勁慢慢拍住上嚟，咁啊內檔而家見到咧，亦就喜悅豪情啊，同埋外檔宮殿福將亦都追貼咗噶啦，去到終點前黃金之星應該贏馬啦，咁啊而家見到黃金之星直追過終點，第2名喜悅豪情，第3名宮殿福將371。次熱 Q 嚟噶喎，大熱 Q 就13喎吓。個場地可能有少幫到隻喜悅豪情啊，即係冇咁難，係嘛？今日嘅跑法咧，佢係 set 住嚟跑啊嘛。如果佢搶就唔同噶啦，佢呢場馬都跑得好好噶啦。即係賽前係擔心佢啊，個場地會唔會影響到佢？但係呢隻馬喺外地變化地其實幾好喎。宮殿福將又呢個就高君豪都有講佢話好噶啦。咁但係你嗰個賽績係咁啊嘛，熱門馬係咪先啦？3714啊，你梗死㗎，前面你拍黃金搶就係嘛？你唔夠佢快噶嘛，佢咪留一留咯，錢仔留一留咯。好啦，呢隻大熱門，佢諗住一條 Q 咪搞掂咯，係咪啫？咁佢都唔同你鬥啦。順勢追翻上嚟，有冇啊冇？呢場跑得好好啊，錢仔7號收復前失啦。呢隻黃金之星就應該贏嘅。上次咁企喺度就真係俾人鬥死嘅啫。諗唔到啊！上次今日贏翻你2個身位啦。宮殿福將跑翻第3，亦都交水準啊，水準啊，水準之狀。好馬嘅黃金啊！啲文樂話知你啦，佢起個媽啦，做爸爸啦，做爸爸噶啦起個媽噶啦，嚇親佢。頭場啦係嘛，3場啦，咁啊搞掂啦。佢就唔驚冼文樂，佢實做爸爸啦，日日都呢個騎師佢都一日騎足嘅差唔多。咁你今日雖然少2隻啫，但係如果佢係活士就驚啲，又做爸爸咁啊死啊，咁啊大鑊啊！好啦，睇翻隻鏡。黃金之星贏緊噶啦，呢度就即係玩具徑咧，你稍有差池佢就得噶啦。不過你今日走一段咧，咁就拉屎弱啲啦，俾人。佢其實對住呢隻馬咧係下風呢個，但係佢有時就即係佢跑得好好啦，佢勝就快啊嘛。嗱，睇出閘啦，一出黃金唔夠佢快，最快就玩具徑。黃金啊第4位度，一出就玩具徑咯。玩具徑同埋即係7號喜悅豪情，喜悅豪情啦，兩隻都最快啦。但係佢攝住條內檔喎，而家黃金之星7號遮啊，佢又唔同你鬥啊，你2隻走先啦，咁就攞翻 Q 啦，係嘛？如果佢搶埋就輸埋，佢一搶埋唔到難啊嘛，3個貼咗個內檔，咁啊變咗頂住隻玩具徑啦，而家。錢建明呢場係跑得好噶，入個位，所以今日入場買馬啊搵錢啦，一於 hold 住阿錢仔啦馬，今日佢啲馬都幾惡噶，有幾隻騎師都馬值得 hold 下噶。冼文樂啦，呢啲係冼文樂、大眾偶像嗰啲都係主角嚟噶啦，大眾偶像啊呢啲。179蚊3重彩，咁啊中好過唔中，咁啊3條飛60蚊買啦，如果多2隻， 59秒爽添喎。時間都唔慢噶啦，而家越跑越。